大家好，歡迎返嚟 JC 雜談頻道，就係 JC Talk。唔知大家經過一啲好多人排嘅鋪頭，會唔會都諗，哇，點解呢間鋪頭咁多人排嘅？呢條片我就一於同大家實測下港九5間超人氣嘅排隊 cafe， 睇下係咪真係咁好味，值得大家排隊排咁耐都要食，定係只係請咗打手製造人氣，或者飢餓營銷嘅策略呢？如果你都中意睇呢類型嘅片，就記得 like、comment and share， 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第一間要帶大家去嘅就係呢間位於佐敦嘅 Passport Two。特登查過呢個字，原來呢個字喺法文同埋英文都有萬能時嘅意思。Passport Two 嘅位置好方便，佐敦站 C2 出口，行5分鐘就到㗎啦。我分別喺 weekend 同埋平日 lunch time 都嚟食過。哇！大家睇下 weekend 呢條隊，我都等咗成大半個鐘先入到去啊！而平日嗰次就好彩，俾我坐到最後一個位，唔使排隊。呢間餐廳唔大，有室內同埋室外嘅位。不過呢日天氣有啲熱，所以我都係坐返室內啦。呢度係主打食 brunch 嘅，見佢 menu 都好有心思。佢 brunch 唔同嘅款式係用唔同嘅城市嚟命名嘅，不過就唔知係咪真係嗰個城市嘅特色美食啦。我第一次嚟叫咗佢最出名嘅 all day breakfast， 位於加拿大嘅 Steveston。我 Google 完先醒起我自己都去過呢個地方。哇！一嚟到已經覺得個賣相好吸引，太陽蛋煎得好靚，pancake、豬柳、薯餅同埋牛油都好厚身。all day breakfast 嘅每一樣嘢我都覺得好有心機整得幾好食，而且佢個豬柳仲係自家製嘅，非常足料，食落有少少似肉餅咁，的確唔錯。而我個人最中意嘅係個 pancake， size 啱啱好，配埋糖漿食都唔會太流。我仲叫埋呢個味噌焦糖咖啡，真係飲到有少少淡淡嘅味噌味。呢個 fusion 好得意，而且配落都幾夾，唔會覺得好奇怪。不過有一個位都要提下大家嘅，就係呢度啲咖啡上得好慢，差唔多食完晒嘢佢先上個咖啡，冇得食住嚟飲。呢樣嘢我就覺得麻麻地啦。第二次嚟我就叫咗 Yokohama， 亦即係東京附近嘅橫濱，係一個日式壽喜燒和牛飯配溏心蛋，仲叫咗呢個叫做 Calcutta 嘅咖喱炸雞 waffle。Google 翻 Calcutta 原來係印度一個城市嘅舊名嚟嘅，佢依家已經改咗名，唔係咁叫㗎啦。講翻個壽喜燒和牛配溏心蛋，佢差唔多要成200蚊一碟，以 cafe 嚟講我就覺得有啲貴。至於呢個咖喱炸雞 waffle， 哇，賣相真係100分啊，堆到滿晒咁樣，而且佢都整得好香脆，特別係個 waffle 都有啲咖喱嘅底味嘅。不過如果你問我嘅話，我就會覺得都係佢個 all day breakfast 比較出色。如果你係排咗好耐隊嚟試嘅話，都會建議翻你食翻佢啲西式 brunch。同埋咧，呢次同上次一樣，個咖啡都係比較慢先上嘅。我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佢要排咁耐隊嘅原因，因為佢上菜速度亦真係唔係特別快。第二間要帶大家去嘅 cafe 就係位於西營盤嘅 Coffee by Sion。其實呢間餐廳喺西營盤已經好多年㗎啦，但係佢都係最近呢1-2年先變成一間排隊 cafe。佢嘅位置仲方便過頭先啊！西營盤 B1 出口一出就到。同上一間一樣，我都係嚟過2次嘅。第一次係平日下晝嚟，第2次就係 weekend。平日嚟嗰次大概係晏晝3點鐘嚟，大概等5分鐘就可以入去坐。至於星期六嗰次呢，就起碼等咗1個鐘。但係其實呢，好特別嘅係依間 cafe 其實係唔使排隊嘅，佢係會派飛俾你，之後你可以喺附近行下。就唔知點解啲人都係決定喺度排。入到去 Coffee by Sion， 見到佢裝修偏向型格，有少少工業風。可以用 QR code 落單，呢度特別嘅係落完單要即刻出去俾咗錢先，而且餐具都係自己拎嘅。不過佢都幾均真，係冇收你加1嘅，所以我都覺得冇乜所謂。我見嚟呢度嘅人大部分都係會嗌呢個超人氣嘅韓式玫瑰醬鴨胸卷意粉，所以我都跟住叫咗一個。我食咗一啖就明點解個個都係嗌呢個，因為佢無論係個意粉、個醬同埋鴨胸都整得好好食，個鴨胸好厚切。食落非常之彈牙，個質感有少少似食緊牛舌嘅感覺。
個卷卷意粉生熟程度啱啱好，係 al dente 嘅口感。而個韓式玫瑰醬其實係辣醬加咗少少奶同埋忌廉去做嘅，所以唔算話係好辣，比較易入口。就算你唔係太食得辣，都應該可以接受到嘅。我都好推介大家嚟嘅話要嗌呢個意粉。而我 weekend 去嗰次就發現佢有一個 weekend 先有嘅 lunch set， 佢會連埋個湯同埋一個套餐嘅嘢飲，價錢都非常之公道。我嗰日就試咗呢個西蘭配太陽蛋，份量好大。牛扒雖然偏熟，但係又整得幾好食，唔會太韌。另外見到佢個麵包都幾俾心機整，係加咗啲香草同埋牛油一齊烤，食落都幾驚喜。呢次我仲叫咗個杜拜朱古力牛角 waffle， 佢嚟到嘅時候會噴啲閃亮亮嘅金粉上去，果然有啲杜拜嘅風味，而且仲閃亮亮咁。佢唔止賣相出色，都幾好食嘅。個 waffle 外脆內軟。仲有好多杜拜朱古力脆脆，我都真係幾中意啊！不過129蚊嚟講呢，我個人就覺得比較貴啦。至於飲品方面仲特別，我嗌咗呢個杜拜朱古力咖啡，佢整咗個小白嘅公仔，真係好適合打卡啊！不過飲落呢，就同普通平時飲嘅摩卡差唔多。呢間餐廳我都真係幾中意啊！不過 weekend 嚟嘅話就真係要等好耐啦。如果平日嚟嘅話，我就非常之建議大家可以嚟試下，唔使排隊都可以食到呢間咁高質嘅 cafe。有帶大家試嘅第3間 cafe 係之前網上面非常之 hit， 位於半山嘅 Double Black。啲網民講到呢度係全港最好食嘅 French Toast。呢間餐廳位置就相對冇咁方便啦，係位於中環半山嘅摩羅廟街。喺中環站行過去要成20分鐘先到。另外留意返，中環個電梯朝早其實係向下嘅，冇記錯好似係10點鐘之後先會向上。我當日 weekend 9點半嚟到，前面都已經有一台排緊隊，等咗10分鐘左右就入得。我叫咗呢個有牛油果、蛋、薯堡、沙律嘅 Dirty Egg， 當然仲嗌埋啲網民話全港最好食嘅 French Toast 啦。Dirty Egg 都 OK， 屬於不過不失。至於個 French Toast 的確係好綿嘅，但我就覺得未至於啲網民講到全港最好食。如果唔使排隊嚟食嘅話，的確係幾高質嘅。但係如果我見上網好似其他人咁樣要排1個鐘先嚟到試嘅話呢，我就覺得未必咁值啦。另外 Double Black 唔算太大，坐得都幾逼傑，不過就係好 pet friendly 嘅。當日都見到有好多狗狗喺度。第4間要帶大家去嘅係位於銅鑼灣嘅 Capflex， 佢喺銅鑼灣時代廣場後邊行1分鐘就到㗎啦。我係喺 weekend 嚟嘅，當日條隊都幾長，等咗大概半個鐘先有位。入去坐低之後，都係自己出去個 counter 嗰度落單。我哋就分別嗌咗2杯咖啡，一個 Egg Benedict 同埋 Carbonara。呢個 Egg Benedict 嘅賣相真係好特別啦，同平時食嘅擺盤完全唔同。最特別嘅係佢唔係用平時 Egg Benedict 會用嘅荷蘭醬，而係用黑松露忌廉醬煮蘑菇鋪喺啲麵包上邊，我又覺得都真係幾好食喎。至於個 Carbonara 我都覺得幾好食，啲煙肉煎到好香，不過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佢偏鹹嘅。由於呢間 cafe 最出名嘅其實係佢嘅蛋糕，所以我哋都叫咗呢個 New York Cheesecake。雖然佢嘅芝士味都好濃，但整體就唔算整得太滑，唔係非常之特別。其實呢間餐廳食物質素幾好，而且佢嘅環境係我之前介紹嗰幾間 cafe 入邊坐得最舒服嘅。不過係咪值得排咁耐隊就見仁見智啦。第5間要帶大家去嘅 cafe 就係位於堅尼地城嘅 Little Cove。呢間餐廳由西貢開到嚟依家有幾間分店。至於堅尼地城呢間就長期都要排隊，不過見到佢其實鋪頭係好多位嘅，所以即使好多人排嘅話都未必要等咁耐。其實呢間 cafe 我嚟過好多次㗎啦，佢係非常之 pet friendly， 而且有好多外國人都中意嚟食。佢嘅位置好方便，堅尼地城站行5分鐘就到㗎啦。今次我就嗌咗個 Shakshuka 北非蛋同埋 pancake。pancake 我一路都覺得佢整得幾好食，不過今次我就覺得佢個熱情果醬似乎落得有啲太多，所以偏酸咗少少。
至於個 Shakshuka 不飛蛋，比其他鋪頭天然似乎冇落咁多茄膏或者茄汁，變相個醬咧就會比較稀少少。呢方面每個人有唔同嘅口味，有啲人中意個包可以飲得起啲醬，有啲就中意浸腍佢少少。我就覺得都好食嘅。咁多間 cafe 方面，環境呢間咧我就覺得係贏晒其他噶啦，因為佢係唯一一間打開晒門嘅 cafe，而且好多人都係一大班人嚟食，大家傾偈都傾得好投入，成個 vibe 都好好。唔知大家又有冇試過我介紹嘅呢5間 cafe 呢？而你又最中意邊間呢？其實香港有好多好好嘅 cafe，一條片都未必講得晒，所以如果反應好嘅話，我都希望會出第2條片。如果大家都有邊啲 suggestion 嘅話，歡迎喺留言話俾我知。如果你仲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話，就記得 subscribe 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